大家好，我係三巴街。我成日聽到好多觀眾朋友嚟同我講，佢都想轉玩300，但係佢哋遇到一個好大嘅難題。梳化貼晒牆，後無去路，冇位放一對後置 surround 喇叭。唔知道呢套 Sony Bravia Theatre Bar 6又能唔能夠解決你嘅土地問題呢？節目未開始之前，如果想支持我嘅頻道嘅話，好簡單，喺下面 comment like share， 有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。Sony 同其他廠家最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唔單止識做家庭影院，佢仲懂得電影，由電影製作到發佈，再去到你屋企入面 Bravia 嘅家庭影院， Sony 都有佢相關嘅人才同埋技術。Sony Bravia Theatre Bar 6繼續走簡約路線，體積方面咧，相對係較為輕盈、較為 compact 嘅設計，就算放喺一部43寸嘅電視樓下都冇違和感。物料以塑膠為主，並配上金屬網罩住喇叭單元部分。無線subwoofer採用相同簡約設計，前面都係以金屬網罩住喇叭單元部分，下面就有一個低音反射孔。整套系統嘅用色都係一致嘅，都係黑色。手感我個人覺得都係紮實。根基係有條 HDMI 線嘅，一頭就接上300，另外一頭就接喺你電視後邊特殊嘅 HDMI 接口，隔離係會寫住 EARC 或者 ARC。接駁完成之後，就能夠令到你部電視機將串流平台聲音部分射落支300度。電影介紹花牌嗰頁咧，都有兩大音效格式嘅，一個就5.1環迴立體聲咯，即係聲音會圍住你360度咁樣走咯。第一個5係有5隻喇叭圍住你，前邊3隻，後邊2隻，而最後點1係代表負責低頻嘅重低音 subwoofer。咁嚟到我哋今集嘅主角 Bravia Theatre Bar 6，又點樣去實現呢個5.1聲道呢？前邊面向住你，有左中右3個採用 X 巴人設計嘅喇叭單元。採用呢個設計嘅特色就係好似一個跑道型嘅形狀啦。呢個設計嘅好處就相對於傳統圓形嘅喇叭單元呢，嗰塊振膜嘅面積會較為大嘅，咁令到低音播放嗰陣時咧會較為強勁啦，減少失真，令人聲更為清晰。一條300加埋subwoofer喺耳仔水平聲度嚟計得3.1聲道，仲差後邊2隻喇叭。咁點解決呢？ Sony 就採用咗佢自家嘅 S-Force Pro Front Surround 嘅技術，透過心理聲學演算法去模擬後邊嗰2隻喇叭出嚟嘅聲音。呢幕戲你會跟住個鏡頭嘅影機運動，相對嗰支機關槍掃射嘅聲音呢，就圍繞住你兜咗一個圈嘅。整體出嚟嘅效果，我個人覺得滿意，我俾幾高分嘅。但係都有啲要提提大家，個聲音離開咗畫面，你會 expect 佢嚟到你耳邊，甚至仲有向後伸延嘅。唯一有一個盲點就係你後腦後邊嘅聲音。咁而呢幕戲又咁巧，佢嘅 sound design 做得好嘅。當佢應該進入盲點嗰個位咧，唔係太長時間，加上你睇緊呢個畫面咧，整體你聽落去呢個360度嘅 surround sound 咧，我覺得都係 believable 嘅，可信嘅。5.1嗰陣聲音之上，再加多一陣天空聲喺樓上。你睇到呢支300頂部左右兩邊都有個向上發聲單元嘅，聲音就會向上擴散，然後上個天花板之後反射落翻去聆聽者位置，即係你頭殼頂嘅地方度，去營造呢一陣天空聲。我哋揀咗哥斯拉大鬧紐約市呢場戲嚟測試，當中我哋可以聽到哥斯拉沉重嘅腳步聲。以中階機嚟講咧，我個人覺得即係10仔都俾到一定嘅能量感俾我，冇投訴。你見支300唔算太長，但係你會見到 Sony 喺低頻部分係冇刻意令到隻10仔太細，佢冇刻意作出太大嘅妥協嘅，佢一樣俾咗個6寸嘅 driver 俾佢，佢出嚟嘅低頻效果真係唔錯噶。特別你睇翻市面上其他品牌呢一類型中階嘅300系統，佢哋好多時自帶嗰隻 subwoofer 重低音，相對個體積係細啲。好處當然係易啲擺位，咁但係就要喺低頻嗰度作出一啲妥協。隻腳踩咗落地之後，佢抽翻上嚟。呢一幕呢，我係想試整個 Dolby Atmos 嘅 presentation， 特別講緊個臨場感，成個空間感呢度俾到我嘅。因為佢抽咗上嚟之後呢，好多碎片都充滿住嗰個空間，係成組系統出嚟俾我嗰個成像呢，我覺得做得唔錯嘅。而跟住落去嗰幕鏡頭影住個面孔，佢好驚啊嘛個樣，因為啱啱
俾哥斯拉差啲踩死。你呢一幕你會聽到哥斯拉後邊嘅聲音嘅。咁我再重申一次，嗱，呢部機係會有盲點嘅後邊，就係講緊你後腦後邊嘅聲音。但係點解呢幕都能夠令我 convincing 呢？第一，耳邊後邊嘅延伸佢做到噶嘛呢度。另外就係佢有兩個向上發聲單元，向上發聲單元嘅聲音係營造你天空聲、頭殼頂嘅聲音，啲聲音唔會淨係停喺你頭殼頂就完，咁會繼續擴散。佢後邊都有啲延伸嘅，咁某程度上都可以補翻你後邊冇一個實體喇叭嗰個問題咧。加上哥斯拉有高度嘅，咁咪入信咯，令我個整體個感覺。咁跟住鏡頭再轉翻喺前邊咧，就見到哥斯拉已經離開啦，見到佢條尾啊咁樣離開。咁佢離開嗰陣時咧，嗌咗一嘢嘅。大概你會隱約會聽到咧，係喺你左手邊上少少嘅聲音嘅。如果你走埋去支三巴度，你會發現呢兩個向上發聲單元同埋面向你嗰三個左中右嘅 driver size 一樣，形狀一樣。嗱，以前節目都同大家傾過，係 Sony 產品佢哋好似somehow好想將一啲傳統砌機嘅一啲 concept 或者智慧放出嚟。嗱，如果你有曾經砌過機，你聽過啲老師傅同你講話，喂，我哋砌家庭影院嗰5隻喇叭同品牌最好同 model， 容易地俾背後嘅 AV 擴音機去做一個操控或者調校，出嚟嘅聲音更加 balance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傳統砌機智慧嘅重點，亦喺佢旗艦產品見到嘅。佢條 Atmos soundtrack 做得真係唔錯，特別係天空聲。但係好可惜，phần成係冇出過 4K 碟，有冇搞錯？而 Blu-ray 佢都唔係有 Atmos track， 佢俾一條係 True HD， 仲要 upsampling 嘅 7.1 啊。照試，因為我就想睇下一條幾唔錯嘅surround 嘅聲軌抌落嚟呢部機，我試佢 upscale 嘅效果。你會喺畫面見到架直升機去災場投擲水彈，你會聽到個直升機係慢慢移去後邊啦，同埋啱啱去放水彈嚟嘅框嗰陣時，你又足以見到佢放水彈喎。啱啱離開個框，你會聽到水彈嘅聲音，都喺你耳後邊啊呢啲地方淋落嚟啊，出嚟嘅效果，咦幾正喎！特別係超出咗我對佢嘅期望。設定上邊咧有少少叫做心得分享啦，點樣去接駁咧？你跟住呢部機提示個3部曲，跟住個 Apps 咁做咧，冇乜太大問題啦。反而我想提一提個三巴嘅距離設定，基本上你裝機嗰陣時咧，有幾條問題問你 set 好咗嘅，佢已經同你做咗一次嘅。咁但係唔知點解咧，玩下咧，我睇戲嗰陣時發現咧，一啲聲效應該有離框嘅效果冇咗喎，出唔到嚟喎，啲聲好似困住喺啲三巴附近嘅地方，去唔到我耳邊喎。咁搞咗好耐 troubleshooting， 終於發現個問題就係喺個三巴嘅距離嗰度。懷疑我自己試嗰陣時咧，可能手多唔知咩原因咧，走咗入去，將個三巴同你嘅 distance set 咗做1米。咁啊唔怪之得啦，因為我同啲三巴距離超過1米啦，肯定。咁所以設定好之後咧，都入嚟睇呢個距離嘅設定，你同支三巴嘅距離，支三巴同天花板嘅距離，同埋你同十仔嘅距離呢，如實報導。我情願你 set 大少少，千祈唔好 set 得細過真實嘅距離。如果唔係呢，好似呢個 case 就死得啦。有3個方法，第一個，如果係純 CD player 嘅話，就用光纖線直接吉入支三巴度。如果你係用 media player 嚟聽歌嘅，我相信你都可能會用嚟睇戲，咁就用條 HDMI 線吉落個電視度。第二個方法就係你用你電視內置音樂串流平台嘅 Apps 播放。嗱，呢度你要 check 下究竟你用開個音樂平台有冇嗱，因為我好似揾唔到 Apple Music 喺上邊。咁如果你真係要聽 Apple Music， 就只係用第3個方法。而第3個方法就係用無線傳輸，喺你手機掟啲歌仔落支三巴度。而呢部機提供嘅方法就係藍牙無線傳輸啦。佢係冇 AirPlay 冇 Google Chromecast 嘅，要留意。我都用佢嚟聽過好多唔同類型嘅歌曲或者係音樂。整體出嚟嘅表現呢，如果以呢一類三巴系統嚟計呢，我覺得都唔錯。其實 above average 個俾佢係買咗呢套三巴翻嚟配搭其他品牌電視機呢，
基本上冇問題嘅。只要你部電視機後邊揾到一個 EARC 嘅 HDMI 接頭就 OK 搞掂。但係如果你話喂我冇 EARC，但係一個 ARC HDMI 得唔得啊？嗱，理論上係得，但係我唔敢寫包單。萬一唔得嘅話咧，都有聲出嘅，不過出唔到Dolby Atmos咁解嘅啫。如果你買埋 Sony Bravia 嘅電視機，咁大家自己人就當然解鎖咗一啲功能啦。其中一樣嘢就係3巴同你電視機個 menu 一體化嘅操作，電視機同你個3巴感覺係一件產品咁樣啦。咁另外就係獨家 Voice Zoom 3功能，即係頭先講嘅對白微調得更加精準。如果你中意打機 ，Sony Bravia 電視支持 4K120，配備 HDMI 2.1接口。總之打機專用嘅技術全部落齊嘅。如果你係 PS5 嘅用家 ，Sony 嘅親生仔嘅話咧，就附送更多獨家嘅功能。另外就係你可以玩埋 DTS:X， 你當佢就係 Dolby 呢間公司嘅死對頭出嘅 3D Audio 音效格式。有3個方法你玩到嘅，第一個 subscribe Disney Plus， 但係如果你衝着呢個係唯一目的去 subscribe， 我就唔建議嘅，因為 Disney Plus 有 DTS:X 升軌嘅電影數量唔多，我諗10零20部嘅。咁如果你真係想試下嘅，1個月好啦。如果你有玩開實體 4K 藍光碟，相信你都明白有 DTS 解碼嘅重要性。雖然今時今日你買一啲新出嘅碟咧，佢有高階 3D 音效格式都係去晒 Dolby Atmos 嘅，但係唔好忘記，仍然有海量嘅 catalog 用緊 DTS HD Master Audio。喂，呢條 track 唔差喎，一時甚至去到 7.1 嘅 surround。而最重點就係佢無損耗嘅，你支3巴又有 upscale 功能。用咗之後就會 upscale 到一個接近 DTS:X 嘅聽感。咁另外一個強項就係買 Sony Bravia 電視機送俾你 Sony Pictures Core 佢自家嘅串流平台。咁即係無意中你係多咗啲免費戲睇啦。其中一個特色就係佢孖 D 嘅音效格式，即係 Dolby Atmos 再加埋 DTS:X 你都可以玩到嘅。呢個係佢只有嘅。Let's say 你睇《捉鬼敢死隊》新嗰個套電影咧，你喺其他平台都可能揾到嘅，但係淨係得 Dolby Atmos。甚至你買實體 4K 藍光碟，佢嗰條聲軌都係 Dolby Atmos， 唯獨是 Sony Pictures Core 呢套戲，你係會同一時間玩齊呢兩大音效格式。另外一個賣點就係佢嘅 Pure Stream 技術，係可以用盡你屋企嘅家居寬頻，因為佢嘅碼率十分之高，出嚟嘅畫質媲美 Blu-ray 實體碟嘅質素，可以講係 KO 晒全港所有串流平台提供嘅畫質。唯一可惜就係電影嘅數量仲有好大嘅進步空間。如果你而家遇到嘅問題都係梳化已經拍晒落後邊埲牆度啦，你點諗都冇辦法放一對後者後邊啦。就算放喺梳化兩旁咧都唔得嘅話咧，咁我覺得呢套系統你真係可以諗下。特別係如果你打算放喺房用，我覺得都幾適合嘅。實質聽感我個人覺得係介乎312去到512之間嘅。當然你唔可以將而家呢套系統同一套有前有後嘅系統去比較，始終呢套系統後邊係模擬出嚟嘅，同一套有實質 physical 嘅後置上彎出嚟嘅感覺咧，係會更加實在啲嘅。咁所以都係嗰句，打算考慮呢套系統咧，我都極度建議大家落 shop 嗰度去試真啲。唔知道你對呢支3巴嘅感覺又點樣呢？或者你對呢支3巴仲有好多疑問嘅，歡迎喺下邊留言發問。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三巴街，如果想支持我嘅話，只要下邊 comment、like、share， 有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。希望下一條片再見到大家，拜拜。